大家好，我阿 Sam 啊，今日咧介紹翠擁華庭呢個單位啦。咁實用面積816尺，咁呢個單位係個3房1套房，再加工人自己房嘅。翠擁華庭雖然個樓齡比較耐，但係廳大房大，實用面積比較高。咁唔阻大家參觀下翠擁華庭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由睡房嘅位置一路行出去客飯廳。基本上一個長直型嘅客飯廳啦，都介紹過好多次嘅翠擁華庭啦。呢邊咧就望翻過去T7 嗰條公路嗰度，但係呢度基本上係冇聲音嘅，係啊，因為佢做咗個隔聲槽。呢個單位嘅坐向翻東南啦，望翻泳池景。因為呢個單位其實需要裝修啊，所以而家就會比較暗翻啲咁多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電話響啊。好啦，就而家去單位嘅廚房啦。廚房連接咗工人自己房嘅。咪擺放咗好多雜物喺度啦。好啦，第一間睡房有少少雜角位嘅，喺呢個位置。但係咧，呢間房咧，亦都真係可以擺到一個大衣櫃同埋一張睡床嘅。呢個單位係真係需要裝修。好啦，另一間睡房。洗手間咧就有窗，係個名廁嚟嘅。好啦，去到主人房啦。每個翠擁華庭基本上喺呢個位置啊，而家我眼前呢個指住呢個位置，都會做一個好長身嘅大衣櫃，亦都有啲甚至乎將呢個位置都做埋衣櫃。主人廁所都係個名廁嚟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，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